第4條咧，而家咧係我哋要計下 mole 數嗱。而家話俾你聽咧，8 gram 嘅 sulfur dioxide 咧入面有 n 粒嘅 molecule。咁如果我哋有2 gram 嘅 oxygen gas 嘅話咧，入面有幾多粒嘅 molecule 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 relate 翻嗰個 mass 同埋嗰個數量咧，就只有一條式，就係嗰個嘅 number of moles，其實即係 mass 除翻開 molar mass 嘅。咁我哋而家都記得咧，就係1 mole 嘅時候咧，就係6.02乘10嘅23次方咁多粒嘅東西。呢個係阿富加州 constant， 咁我哋叫 L 啦，簡單啲。好啦，嗱，如果我哋先計 SO2 嗰個 mole 數先，佢嘅 mole 數咧就會係8 gram 除翻開 molar mass 咧，就係一個 S 加2個 O， 即是32加16乘以2。咁我哋會得出咧0.125 mole。嗱，如果你真係想計翻 exactly 有幾多粒嘅話咧，由於我哋知道1 mole 係6.02乘10嘅23次方，即是 L。咁即使我哋都要乘翻開個阿富加州 constant 咧，去得出咧，其實個 n 真正計出嚟個數字係咩咧？就係0.125乘以個 L 啦，可以計出嚟嘅個 n。嗱，不過其實冇需要，因為嗱，如果我哋睇翻嗰個 O2 嘅話咧 ，O2 嗰個 mole 數咧就係今日有2 gram 啦，佢嘅 molar mass 咧 ，oxygen 咧係 O2 喎 ，O2 喎，佢 exists as a diatomic 嘅 molecule 喎 ，O2 喎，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嗰個 mole 數咧就自然係0.0625。嗱，如果你真係想 exactly 計出嚟幾多粒咧，你又只不過乘翻開個阿富加州 constant 落去啫。咁呢個等於幾多個 n 咧？除以2咧，你就會得出咧呢個數碼0.0625 mole 乘 L。咁其實即係0.5個 n 咯。